くのはスカル、ワング、エターナル、変身仮面ライド窮 A 乜都玩，窮到冇得玩，撈完再玩喎。大家我係阿 Sam，歡迎嚟到窮 A 乜都玩。仲有係我係 Alpha。係咁咧，我哋今日就同大家拍一條片啦。咁呢條片咧就雖然唔係開箱嘅，但係就如果記得大家有睇過阿 Sam 嗰條嘅不妙玩家條片咧，咁應該係想。咁應該呢條片應該大家都知道係講乜嘢㗎，就係、是、講關於不妙玩家同埋無敵玩家嘅分別咁樣啦。你見有兩個 Game Driver 嘅，呢個咧就係阿 Sam 嘅，呢個就係我嘅。咁點解兩隻色咁大分別咧？就係、因為呢隻嘅 Game Driver 咧係舊版嘅，我呢隻咧係再版嚟嘅，所以基本上咧隻顏色係會有少少唔同啦，同埋。因為阿 Sam 早過我買嘅，所以佢個 Game Driver 係會有少少甩甩地色咁樣啦。我呢隻係XA 出嘅時候買嘅。係就係即係啱啱出嘅 Rider 嘅時候，佢就即刻買咗嘅。呢個咧就應該上年定前年買翻嘅。係呢個上年定前年嘅再版嚟嘅係。係啦。咁其實我哋拍呢條片咧係為咗測試下不滅同埋呢個無敵玩家兩個嘅聲咯。係啊，就係兩個嘅分別係點樣啦？咁其實我哋不如玩下先。係啦，係啦，你見到不滅玩家同埋無敵玩家啦。咁我右手邊呢隻係無敵玩家啦，呢隻不滅玩家啦。咁有睇呢個片嘅話，應該都清楚㗎啦。咁我哋睇下先，係啦，兩隻都閃嘅，不過呢隻嘅話就會靚少少啦。咁呢個就可能會偏藍啲嘅，咁呢個就偏彩嘅。你見到雖然佢隻顏色偏黃黃地啦，但係如果喐嚟喐去閃下咧，就你見到係好多唔同顏色咁樣嘅。咁呢個就偏向藍藍地咁樣啦。係啦，上條片都有講過啦，就會咁條片攞嚟對比嘅。係啦，係啦。咁咧我哋就試下呢個不滅玩家嘅聲效啦。咁就事不宜遲，好嚟啦！我插主嗰度啦。咁樣會快好多嘅。係啦，咁咧咁到呢個無敵玩家啦，咁就係啦。咁基本上呢個聲效咧都唔差嘅，只不過可能個風格咧會偏向壞少少咁樣嘅。係啦，咁插另外一邊呢個就會 delay 嘅會。係啦，咁之前個片咧用文字都有解釋過嘅，咁如果唔明嘅話咧就可以再睇翻嗰條片度慢慢睇嘅。咁我移開佢先。係啊，到無敵玩家啦。都係集主卡嗰度嘅。係啦。係啊，咁咧首先講嘅嘢就係佢哋中間嗰個位咧，一個就紅色嘅，一個就黃色嘅。係啦，如果細心嘅觀眾嚟睇咧，就應該會見到中間嘅嗰兩個顏色係有啲唔同嘅。係啊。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得意嘅位嘅，咁因為無敵玩家嘅聲效咧係有少少似 Mario 嘅，即係攞到無敵星星嘅效果嚟嘅。咁因為咧無敵玩家嘅藍本嘅參考圖咧，其實係參考咗 Mario 嘅嗰個位置嘅，所以基本上咧有啲人聽起上嚟咧會覺得咦好似 Mario 咁樣喎。係，但係就係咁樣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因為我哋有成 set 嘅終極形態嘅，咁我哋之後咧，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介紹埋Maximum 嘅卡帶咁樣嘅。係啦，咁咧轉咗個畫面啦。係啦，咁點解會有呢兩個喺度咧？就係要接住落嚟介紹嘅就係呢兩個嘅卡帶，一個就Hyper，
唔係一個就 maximum 嘅卡帶，一個就北面Maximum Zombie 嘅卡帶。maximum zombie 嘅。咁除咗呢兩個卡帶之外咧，咁其實我今日係有帶埋另一個卡帶嘅，就係動係啦，就係 Godo Maximum Mighty X 嘅。佢哋三個咧就同模換色，同埋標嗰啲字都唔同嘅。係啦，都算叫同模換色嘅，因為Exedo 同埋Game 嘅嗰兩個卡帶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接近係，只不過係眼睛上面嘅唔同啦，同埋顏色轉咗嘅啫。咁 Zombie 咧，咁基本上係同兩隻差唔多嘅，只不過係有少少改裝版本啦，同埋啲聲唔同咯。係啦。咁基本上咧，兩個嘅卡帶都差唔多嘅，咁我哋可以試下啲聲效俾大家聽下咁樣啦。係啦，咁咧就試咗Maximum呢個先啦。係啦，到試咗主人翁嘅卡帶先。係啦，之後就試呢個神嘅。係啦。呢度係我對呢個食呢個擺咗之後就。哦。係啊，個聲其實都幾好聽嘅，可以話係。話明主人翁啊嘛。開頭睇嘅時候咧，我係俾佢呢個形態所吸引嘅，佢個 BGM 真係好正。好，我哋試埋神卡帶嘅 Godo Maximum 先。到我哋嘅卡面10萬。係啦，呢個外傳卡帶嚟嘅。其實同XA 嗰個Maximum係差唔多嘅。個聲效咧係好相似嘅，但係咧就只不過係改咗台詞咁解啫，所以呢兩個卡帶咧都幾喜歡嘅，對我嚟講。係啦，佢哋係一樣，只不過係有啲位改變咗。係啦。咁咧到另外一個啦，北面係啦 ，Maximum Zombie。係啦，Maximum Zombie。我哋試多次，其實佢係聲效。禁断のゲームの封印を解く時が来た。見つけたんだよ。sorry，唔記唔記？私の才能が試多次。次のレベルのね。好。個聲效咧係唔同嘅，但係咧好有氣勢嘅，即係感覺好似有個好大嘅力量要走出嚟咁樣。係。咁頭先都睇到啦，佢盞燈咧同前面嗰兩個係唔同咗咧。係。佢最後嗰個燈係黃色嘅，佢呢一個就橙色定紅色嘅呢個好似係。好似係有少少白白地咁樣啦，對我嚟講。係。好，咁之後咧，我哋就試下兩 set 加埋一齊咁樣嘅。好，接咗嚟我哋就試下兩個中型形態嘅聲效先。好，咁我移開佢先。係啦，咁我哋首先就試咗主人翁嗰個啦。咁由於咧個聲效方面咧就可能有少少嘈啊，所以我哋就會逐 part 咁試俾大家。好，試咗主人翁啦，有冇得？好，撳我先。
呢個就係無敵玩家。係啦，成個聲效咧就真係好靚嘅，即係成個位置咧，即係好似一個好勁嘅人物要降臨咁樣啦。咁我哋之後咧就試下阿 Sam 嗰個嘅不滅玩家咁樣啦。係啦，跟住就係不滅玩家啦，依然一樣都係逐步咁試俾大家聽下。好，插落去啊！係啊，就呢個就係不滅玩家嘅聲音咁樣啦。兩個都唔同嘅。係啦，咁如果有細心留意嘅話咧，咁基本上咧佢而家呢個顏色係變咗紅色嘅。咁頭先咧嗰個無敵玩家咧就係變咗金色嘅。咁兩隻顏色咧雖然有唔同，但係兩個嘅終極形態嘅特效嘅嗰個壓迫感咧，其實係好強嘅，可以話係。同埋打開咗之後咧，佢下面呢個係銀色嘅，咁無敵玩家嗰個係金色嘅，跟住咧佢呢度咧個唔同就係個髮型啦，跟住係咯側邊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啦。雖然呢個皮套咧係出咗大約2套3套嘅度啦，因為 Game 嗰兩個皮套咧，其實係跟咗無敵玩家嘅參考指標嚟嘅，所以嗰兩個皮套覺得好似好相似咧，咁其實係都唔出奇嘅，可以話係。係啦，只不過多咗加咗啲飾物落去咯。係啦。係啦，咁咧我哋就轉咗場擺咗啲嘢喺度啦。咁其實嗰兩個終極形態咧，雖然話就話好相似啦，但係其實擺法嘅位置咧係好唔同嘅。即係成個不滅玩家嘅白色狀態咧，即係感覺好似佢係真係成咗神嘅感覺啦。咁因為無敵玩家係偏金咧，所以令到成件事係好無力咁樣嘅。因為神卡帶咧就真係算係派生形態啦，所以就個位置咧算係叫冇咁強咁樣啦。但係實力上方面咧，真係唔會輸得過呢兩個形態咁樣咯，我覺得就。咁咧可以做一個惡搞咯，陣間拍嘅片係。係啦，我覺得可以嘅，即係陣間可能睇下有冇時間咁樣啦。好，今日嘅影片大約就到咁樣啦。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咧，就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同埋打開小鈴鐺啦，咁就可以知道我哋嘅影片狀況噶啦。好，同埋，拜拜。係啦，如果有啲咩想講，可以留言啊。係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嘿嘿嘿嘿嘿嘿。
嗯。